大家好，歡迎收睇龍年第一期財經坦白講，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咁啊，今期咧趁呢個新年期間咧，我哋想同大家討論少少風水嘢，咁就今日想同大家講講九運嘅。咁2024咧都係我哋即係九運嘅第一年啦。咁九運係啲咩咧？咁 Cindy 你同大家講講啦。咁咧風水嚟講咧，其實九運咧，你會見到有三元九運啦。咁咧三元咧就係呢個上元、中元同埋下元嘅。咁每一個元咧就係60年啦。咁而家咧我哋喺九運咧，其實就係最尾嗰20年。咁其實 total 成個咧叫做呢個成個咧，其實就180年嘅。咁咧係一個大循環嚟嘅。如果喺一個風水嘅角度嚟睇，咁你會見到咧，其實2024年咧到2043年咧，其實係行緊呢個九紫火運嘅。咁對上嗰個白運咧，咁就土運啦，咁就呢一個房地產咧就非常之吃香啦。咁當即係大家可能都喺房地產都會賺咗唔少錢啦。咁而家九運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講下咧，其實九運屬火，有啲咩行業咧係屬火嘅。咁我哋就睇下有咩可以好投資啦。咁九運咧就屬火嘅，咁到底呢20年裏面咧，我哋可以有啲乜嘢火嘅行業可以投資咧？咁第一個咧就會係呢一個新科技嘅行業，好似例如最近咧 Apple 都推出咗佢嘅 Vision Pro 啦，咁就好似 Ready Player One 咁樣咧，我哋可以戴住個眼罩咧就可以開始處理好多文書嘅嘢啊，甚至係遊戲啊呢啲，咁已經有好多人喺街度咧就開始即係好虛擬咁樣就戴住眼罩開始撳唔同嘅嘢，咁其實你都唔知佢撳緊啲乜嘢嘅。咁當然啦，呢一個 product 而家係啱啱開始啦，都有退貨潮啦。咁呢個我哋睇下佢之後會點樣繼續發展落去啦。咁另外咧，最近 OpenAI 咧都推出咗 Sora 啦。咁 Sora 咧呢一個影片咧，其實佢就係好簡單咁樣咧，有啲 description 咧，就好似例如一個好靚嘅女人，咁佢就喺東京街頭行，咁然後有即係嗰日係落雨嘅，有水印嘅咁樣。咁其實呢一啲咧已經可以咁輕易咁樣就 gen 咗出嚟一條60秒嘅短片。咁 which is 咧都係一個科技上面嘅大突破啦。咁另外咧，不得不提咧，就係 Bitcoin 啊。係啦，咁其實就除咗呢個 AI 同埋即係 AI 同埋 Vision Pro， 即係 VR 同埋人工智能方面，我哋見到即係好大嘅突破啦。咁 Bitcoin 即係今年都升咗啦，因為上次我哋傾嘅時候，即係同大家傾嘅時候就4萬幾嘅，而家穿咗5萬蚊啦，所以其實唔知啊，係咪真係呢個過咗新年就呢個風水真係轉咗咧？咁就呢啲新科技係咁出，跟住個 Bitcoin 又係咁升，可能真係有啲關係嘅喎，即係同呢個屬火嘅係啦。佢1月尾嗰陣就突然之間就飆咗上去啦。呢個即係科技，即係呢一個新科技啊，呢一啲Bitcoin 啊，虛擬貨幣其實都可以係投資一下嘅。咁當然啦，Bitcoin 呢個投資風險其實都大嘅。你會見到其實佢每一日都大上大落咁樣啦。咁呢個投資有風險，咁大家就注意即係個量啦，自己可以承受嗰個風險就去控制個投資啦。咁而另外啦，咁其實除咗新科技之外咧，一啲新嘅能源咧都會係嚟緊九運咧會比較涉及到比較多嘅一個發展嘅。咁好似例如咧，咁一啲永續航空燃料啦，咁其實咧喺舊年咧都開始推行㗎啦。咁就好似例如維珍航空咧，咁佢就用咗，咁佢係第一架航班咧，就係用呢個永續航空燃料咧，由呢一個倫敦咧飛去紐約嘅。咁而呢一個永續航空燃料咧，都引起咗好多政府嘅關注啦。因為呢個航空燃料係用咩做咧？就用咗好多廢油啊，或者係一啲總之唔係石油嘅一啲燃料咧，去讓飛機咧可以喺呢一個比較長途嘅行程裏面咧都可以用到嘅。咁當然而家技術咧其實未到好發達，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咧，其實佢而家呢一架機100% 都可以飛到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將所有嘅石油換成呢啲航空呢啲永續航空燃料咧，其實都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咁所以呢個部分都可以睇下啦。係啦，同埋另外咧就新能源
嘅即係電車啊呢啲啊，咁都係一個嚟緊呢個發展嘅方向嘅。咁電車咧，我哋想擺喺下一期同大家再詳細傾傾。所以無論呢個新科技啊，定係即係 AI 啊，同埋 crypto 啊，我哋見到個勢咧係真係有啲似真係比較旺㗎呢幾年，咁可能真係9運開始真係有呢個趨勢啦。咁另外一個屬火嘅行業咧，其實就係旅遊嘅。咁其實今年個春節個旅遊咧係非常火爆㗎。咁經即係呢個文化同旅遊部咧嘅呢個測算咧，咁春節咧8日嗰個即係內地嗰個出遊嘅人次咧係達到呢個4.74億。咁總消費咧係超過6300億人民幣嘅。咁就相比即係2019年啊，都係有19%嘅增長，同埋個消費都係增長咗7.7%。咁呢個唔係講緊同疫情嗰啲數據比喎，呢個係同2019年嗰個數據開比喎。咁就我諗咧就真係即係大家見到係好火爆啦，同埋都聽講呢啲即係去咗海南島嘅冇機票翻去添。係啦，咁出境遊咧都係即係香港都係即係內地客嘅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地啦。咁就其實個訪港嘅人數咧，就春節嘅初1至初4咧就有65萬嘅內地客嘅。咁就呢個人數咧都係超越咗2018年嘅同期嘅水平㗎啦。咁酒店嘅嗰個入住率咧都達90%嘅。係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即係旅遊業嚟緊，可能都係一個大嘅發展方向喎。咁同時啦，咁喺9運嘅風水嚟講咧，咁其實佢同8運咧都好唔同嘅，因為佢基本上咧就係180度咧調翻轉。以前我哋成日都講，我哋要買一啲坐北向南嘅樓啦。咁其實而家咧應該咧就係要買坐南向北嘅樓啦。同時咧，我哋嘅經濟發展咧都可以望北水。咁好似睇緊今次我哋呢個8日嘅黃金週咁樣啦，我哋係已經即係90%可能80%都係內地客啊，咁然後佢為我哋香港都帶咗好多生意，咁同時我哋都可以去北上消費啦，咁其實兩邊咧兩岸嘅合作咧應該係會越嚟越多嘅。咁除咗呢一個旅遊行業之外咧，咁其實咧仲有呢一個美容啦、健康啦、身心靈啊呢啲都會係9運裡面比較吃香嘅行業嚟嘅。咁女士嘅消費力就自然唔使講啦。咁其實咧而家咧男仔都會化妝㗎喎，我發現。咁我自己就冇化嘅，咁我唔知啊，係真係見到係多咗嘅。而家啲人係中意扮靚啦，即係花啲錢去剪頭髮啊，跟住即係做 facial 啊呢啲，我都聽講好多嘅。而家男仔都係啊，所以即係唔止有女仔嘅消費力啦，男子消費力咧都好強嘅呢個方面。咁好似台灣啊、韓國啊，咁其實喺街都會見到唔少男仔，即係都會打下粉底啊、化少少妝啊，其實都有㗎啦。咁另外咧，就因為8運我哋有個疫情啦，咁其實疫情裡面咧，我哋都多咗好多人會關注自己健康嘅。咁同時就係大家都會學識咗好多關於醫療相關嘅嘢啦，即係 even 可能而家我哋即係戴口罩咁，其實大家都會好清楚點樣去買口罩啊，呢啲咁樣嘅一啲小知識，以前我哋係唔會咁關注嘅。咁所以喺健康養生嘅行業咧，都會係一個比較吃香嘅行業啦。同時就係好似香港啊，咁可能日本啊、中國可能遲啲都會面臨一個人口老化一個趨勢咁樣啦。咁其實養老呢啲行業咧，可能都會係一個比較重點嘅行業嚟嘅。係啊，我自己都多咗睇中醫啊，而家我都有睇。咁啊另外咧就9運咧，其實咧就有啲咩唔好咧？我哋淨係講咗啲即係有啲行業係即係有利嘅，咁有啲咩唔好咧？就9運咧屬火啦，咁其實咧啲人咧係容易燥底嘅，容易引發啲衝突。譬如我哋見到即係白雲米已經即係俄烏開始打仗，跟住巴以又開始打仗，跟住又有紅海危機咁呢啲嘢，咁即係可能未來都會見到可能會多一啲咁樣嘅事件咯，係啦。咁另外就係物流啦，其實都因為缺水嘅呢個流年不利啦，就缺水嘅原因啦，咁
都唔係太好嘅，係啦。係啦，咁呢一個係流年啦，咁呢個就係今年2024年嘅啫。咁呢個流年咧就係按住呢個2024年立春嗰個時間咧去睇嗰個八字嘅通常。咁你會見到個八字上面咧其實係冇水嘅。咁啱啱 Arnold 有講到就係咁，當缺水咁首先即係你冇水，你又容易燥啦，咁誒容易打仗啦。咁好似紅海咁樣咧，咁一打仗咧就連物流都唔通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水都係關物流事嘅。咁呢個方面咧都會係今年即係一個趨勢啦 ，keep 住可能都會繼續打仗啊。咁可能物流都唔係好通啊，各個國家可能都會有啲互相貿易上面有少少制裁啊，呢啲部分都可以即係可以簡單咁樣 foresee 到嘅。咁咧我哋過去嗰20年咧就係屬土運，係屬土運啦、白運啦。咁咧好多人喺房地產裏面就賺咗錢啦。咁而去到白運尾嘅時候咧，我哋都見到就係即係房地產爆煲啊。咁然後仲有恒大，即係恒大有清盤啊咁樣。咁我唔知呢個係純粹巧合定點樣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呢一個白運九運咧都可以參考下嘅。咁今日咧我哋同大家分享咗呢個九運屬火嘅一啲行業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留意到呢啲行業，同埋咧就喺呢啲行業嘅投資咧都可以賺多啲嘅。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祝大家龍年行好運，財源廣進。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